大家好，我係 Hedy，超級耐冇拍過化妝片啦。今日就祝大家陪我去化，而家面上邊嘅呢一個妝都係好日常嘅，我唔係一啲技巧型嘅，咁但係咧希望都可以俾大家少少參考價值。我而家用緊嘅化妝品啦，跟住一啲化妝嘅手法啦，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就唔好錯過。我哋而家即刻開始，翻嚟恐怖素顏。一樣咧都係黑眼圈啦、淚溝啦、眼袋啦，然後膚色唔均勻嘅問題嘅。咁我哋嗱臨開始啦。今日嘅 con 咧，我唔知大家會唔會有興趣啦，就係我喺台灣買嘅呢一個艾薇卡彩色日拋隱形眼鏡。咁我覺得呢一個牌子，呢一個系列咧係好戴嘅，係舒服過 Olens， 因為我覺得而家 Olens 係越嚟越冇咁舒服，我唔知大家覺唔覺，但係我都仲係好中意 Fifi Ring。咁然後咧第一個 step 我係已經搽咗防曬噶啦，咁我今日咧就會用 base 嘅，佢係 RMK 嘅。咁呢一個咧我就覺得佢係可以幫到我平滑皮膚嘅，就咁搽上去，用手推開佢之後咧，係唔會話成個白咗好多，咁但係咧就會見到佢係明亮翻啦，冇咁暗沉啦，佢係比較挺身嘅，有少少微黃色啦，未去到膚色，又唔會話太過白。咁其實一個黃豆嘅份量咧已經足夠我半邊面噶啦。我中意佢嘅原因咧就係搽完之後皮膚第一平滑咗啦，第二就係找住粉底嘅能力咧都好咗嘅。佢就唔係保濕型啊，亦都唔係話搽完之後成塊面好滋潤嘅嗰種咯。夏天咧我自己就幾中意呢一個啦。然後咧就要調一調個黑眼圈先。今日我會用到咧就係台灣嘅 AM Fairyland， 因為好多朋友都會想睇用佢去遮黑眼圈，尤其係我呢啲中毒型嘅。好多朋友咧都係想睇埋 Kai Beauty 嘅，因為呢一個咧佢入邊係好浮誇嘅鮮紅色，佢真心係紅色噶。咁不過我今日咧會用到嘅底妝係比較透薄啊，而呢一個顏色咧，你上咗去之後的而且確係調到嗰個好嚴重嘅黑眼圈。咁但係咧，如果我之後嘅底妝遮瑕度唔係話好高嘅話咧，都係有啲難去拿捏嗰個用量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就我哋下次先啦，或者我係有諗過拍一條關於遮瑕盤嘅。我手頭上有幾盤咧都係比較熱門啦，有韓國啦、台灣啦、日本啦咁樣，咁就不如嚟個合集啦。咁今日我哋就用咗 AM Fairyland 先。咁我首先會用咗個橙色調色先啦，咁跟住就會上咗個底妝，然後再用膚色咧，咁樣一路去 tune 我自己嘅遮瑕顏色咧，就去遮個黑眼圈嘅，真係將個顏色咧去變翻一個容易遮嘅色就得噶啦。咁跟住咧就由佢等一等，然後搽埋另一隻眼先嘅，咁就俾佢咧去 set 一 set 啦，同個皮膚咧融合啲。咁跟住之後咧，我就用一個手指粉撲，我而家冇用嘅，淨係用呢一個畫面咧。唔知有冇拍得勻呢？呢一個嘅滋潤度咧，我覺得係啱啱好嘅，佢唔會攝到嗰啲眼紋啦。咁跟住之後咧，又唔會好擰身啦。然後咧，找住皮膚嘅能力咧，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所以咧，佢係一個好熱門嘅遮瑕盤嚟嘅。咁然後今日嘅底妝咧，我就會用 Make Up Forever 嘅 Super Boost 呢一個嘅 Skin Tint， 因為我一陣間其實係去睇飄色，我唔可以化到好濃妝咧，我都真係驚好曬啊，會溶啊咁樣，咁所以咧就會用呢一個，佢係有相對嘅遮瑕度，但係會薄身好多啦，同埋咧我覺得好好玩啊！呢個包裝咧，佢係上邊咁樣個泵咧，好似雪糕咁樣，或者係整嗰啲朱古力咧擠出嚟。咁個份量咧都幾好控制嘅，大家可以見到咧喺個手指嗰度佢係有少少嘅流動性嘅。我呢一個用手指去推開咧就 OK 噶啦，佢係一個比起平時咧 Tinted Moisturizer 會有多得遮瑕度嘅，咁但係咧就係非常之薄，佢係屬於 Tinted Moisturizer 啦同埋粉底之間嘅
一個底妝啦，我會覺得，然後個妝感咧又唔會太過重咧。我自己喺最近呢啲咁熱嘅天氣咧，就好中意用啦。咁你見到而家咧未勻循，係因為我真係拍得好隨意啊。咁就用翻一個 pop 咧，一樣都係蘇窿嘅，咁就拍翻入去個皮膚嗰度咧。咁你就會見到係好自然啦，跟住係自己嗰個皮膚光澤健康嘅感覺咧就出咗嚟噶啦。搽少少喺條頸嗰度咧，去令到個面同埋頸盡量咧唔好有太大嘅色差，跟住就繼續遮埋個黑眼圈啦。我都係將3隻顏色咧去調來調去，咁就盡量用翻一個同自己而家上咗底妝膚色近嘅顏色咧。咁你會見到而家仲有好大個空嘅，沿住呢個位咧有顏色嘅地方，我都係鋪上去。咁你見到而家鋪咗上去咧，都仲係有呢一條線，就會知道呢一條線咧係凹凸位，而唔係顏色色素嘅位嚟噶啦。咁呢一個咧就之後再處理嘅，用翻呢個手指粉撲咧拍開佢，咁樣望係仲有呢一個框噶嘛，但係好似戴咗頂 cap 帽咁樣咧，你就會見到個顏色係咪啱噶啦。咁而家遮咗大約都有七七八八咧，我就去上咗少少嘅胭脂先，因為而家仲未定妝，一陣間定咗個妝咧就會搞埋呢一個嘅淚溝啊眼袋嘅位置嘅。咁我今日咧就用 Glossier， 係咪好似啊？我終於有朋友咧係去加拿大咧，可以買嚟做手信俾我，好開心。咁呢個咧，我發現用手上咧已經好靚。佢係點喺呢度，然後拍開佢，一路咁樣拍自己，佢係完全冇一個邊界感啦，唔會好明顯咧有個框咧。咁跟住個氣色咧係即刻上翻嚟。最緊要咧就係喺碎粉同埋一啲粉狀定妝之前咧用咗佢，咁你就會得到一個好靚嘅紅潤感啦。咁跟住亦都會令到你之後咧上胭脂咧，因為打咗底咧係更加持久嘅。咁然後今日我會用到嘅碎粉咧，就會係 Make Up For Ever 上年嗰個。咁好多朋友都有問㗎啦，佢同今年嗰個有咩分別咧？我亦都有問翻 Make Up For Ever 嗰邊咧，呢一個咧係叫做 HD Skin Setting Powder 啦，咁佢就係一個用嚟 set 嘅粉，係愛嚟控油啦，跟住愛嚟持久啦。然後 Loose Powder 咧就係幫你 blur 毛孔啦，整理嗰啲皮膚上嘅紋理啊，令到佢細滑啲啦。咁佢哋就話係好建議兩個都要用嘅。咁不過咧我自己就真係唔會用兩個唔同嘅碎粉去定妝。咁所以咧就睇翻需要啦。例如我今日咁樣咧係去睇飄色啦，會好熱嘅，咁就想揾一個係控油啲啊，然後持久啲咧，我就揀咗呢個 setting powder 啦。咁因為頭先就上埋頸啦，咁所以咧頸我都係會定埋妝嘅。咁而家咧就係搞埋個眼袋啦，淚溝嘅位置。今日咧我就會用 Naka 嘅呢一個嘅，佢嘅色號咧就係908。大家成日見到我都係用530咧，我諗都睇過好多次噶啦。咁就不如用一個開架嘅，而呢一個咧，我覺得喺開架之中咧係最接近530嘅。佢嘅顏色咧，其實比起530會淺少少，會係一個米色嚟嘅。推開嘅時候咧，你會見到佢係會偏向咗米白，咁然後530咧就會偏向米膚色，會近膚色啲，咁所以個自然度會高啲。咁不過咧呢一個我都覺得係可以做到呢一個遮眼袋淚溝嘅效果嘅。咁我而家呢一度好犀利啦個陰影，只要我哋喺呢個鼻個位，然後拖一刀落去。見唔見到啊？一樣都係消失㗎，唔好話因為係合作啊，係廣告我先至做到啊。其實一樣係做到㗎。好多人話啊，我跟咗你買，但我遮唔到啊，係因為咧每個人嘅淚溝嗰個厚度啦，個眼袋嘅形狀啦，然後你凹凸位嗰個位置咧，你要慢慢自己去拿捏。咁因為我係頭先呢個位咧，唔知點解㗎，我都解釋唔到，係個鼻呢一個位咧。喺側邊高少少咁樣一路搽上去，然後咧
係咪好完美啊？遮到你睇下而家兩邊嘅分別。咁然後呢邊咧，因為厚啲咧，我諗我冇遮得咁完美嘅，咁但係都俾大家去望下咧。又係個鼻嗰度，呢排我個眼袋好犀利，因為唔係好夠瞓，盡力啦，我哋都係咁樣拖落去，然後掃一掃，嗱，都係好咗好多噶。咁就定咗呢一個嘅底妝，呢一個嘅定妝噴霧咧，我覺得佢主要唔係做持久嗰方面，而係會幫你咧將嗰啲底妝咧同你嘅皮膚更加融合啦，更加自然啦。因為我諗而家大家會覺得啊，呢個位你搽咗咁多嘢好白啦，咁一陣間咧化埋其他嘅妝咧，其實就會自然翻好多噶啦。喺呢一個時候咧，我就畫咗眉先，我終於係揾到一個可以代替之前嘅 Appeal 啦，佢裏邊咧都係咁樣一深一淺啦，咁跟住之後個眉刷咧都幾好用，唔需要再額外用其他眉刷咧。雖然我係有紋眉咁，但係咧都會輕輕跟翻嗰個眉形咧去加深一下，你會發現咧又精神咗。我唔係一個畫眉好叻嘅人，咁所以咧可能都仲係會有少少高低。咁跟住之後咧，我就會用呢一個喺韓國 Daiso 買嘅眉 gel， 佢個頭咧又細啦，容易畫嗰啲眉毛啦，然後又平啦，真係幾好。佢個顏色咧亦都係好自然嘅一個灰灰啡啡嘅色啊。鼻影修容依然係 MAC 嘅雙色盤，呢一格大嘅 Omega 咧，真係非常之方便。冇鼻梁嘅人士咧，就係靠佢噶啦。努力收翻個雙下巴，望落去咧就會尖啲。咁同埋咧，髮際線呢一度我都會噏啲嘅。未化眼妝，望下個近鏡，係咪好似做咗好多嘢咁？但係望落去咧，都仲係乾淨嘅。希望大家喺熒幕嗰度都會感受到我而家係望鏡啊，望住個 mon 感受到嘅嘢。咁然後眼妝咧，我今日就用翻最平常使用嘅 Lunasul 15號色，呢一個咧已經係用咗好耐噶啦。小島呢一盒咧，應該就係我差唔多用完嘅。咁耐以嚟好似冇乜點樣喺鏡頭嗰度用呢一盤咧，其實我最常用咧就係用手指化噶咋。呢一盤咧真係好百搭啦，同埋詢問度好高。就算係影片啦、story 啦、post 啦、真人啦，我身邊啲朋友咧，我每次用呢一盤咧，都總有人問你係用咩眼影㗎？其實我最近係好多新嘅眼影想試，咁但係咧，我亦都好想話俾大家知我平時係點樣用呢一盒嘅。咁今日嘅眼線咧，我就唔好咁悶，淨係用 Yuzu 啦。咁我今日就會用呢一個 Canmake 嘅，呢個都係我最近因為大家推薦我而去買啦。咁買完之後咧，又真係幾好用。佢係非常之好畫，喺上邊唔會覺得好痕啊，或者係好吉住啊。反而咧，你一畫上去咧，已經係上到啱啱好嘅顏色咧，搞掂。咁我哋用翻頭先打底嘅呢一隻色啦，慢慢由個睫毛嘅根部跟住推上去，咁剩翻嘅粉咧，我就會搽喺下眼角呢一度，跟住之後咧，又用翻手指去攞閃粉嘅顏色擺喺眼頭嘅中間。呢一個閃粉咧係超級靚，我會先點咗喺中間，前前後後咁樣推開。我唔小心掃多咗喺呢一度，大家 ignore 佢。呢一個閃粉咧係真係好閃，同埋佢閃得嚟係好幼細啦，好似星星咁樣，我自己係勁中意。然後 mascara， 我哋今日用 Clio 嘅呢一款，都算係非常之穩陣嘅一款嚟噶啦。咁我就會直接搽一層啦，今日唔需要搽到佢好長啊、好濃密啊，有少少就夠啦。再用電熱睫毛器將佢咧係整翻翹，咁就唔需要夾睫毛。我本身咧嗰啲睫毛都唔係多噶啦，真係一條都不能少。我係唔中意整斷佢哋，同埋我啲睫毛係好短啦，又好容易耷啦。其實夾嘅作用咧，係咪真係咁大咧？我覺得還好，咁亦都我覺得夠翹啊。
夠用就得㗎啦。咁跟住之後咧，就會用胭脂。我最近係好想同大家分享呢一個係我朋友喺日本送俾我嘅，嚟自個牌子叫做 CP 啊。個顏色咧就係03號色，打開同普通嘅胭脂咧差唔多，都係一啲好粉嫩嘅顏色啦。然後個粉質咧，亦都係好幼細。咁我中意佢嘅原因咧，就係佢可以遮毛孔啊！佢個顏色咧就係嗰種好粉嫩，而家好興嘅膨脹色，係咪即刻蘋果肌卜翻出嚟啦？咁跟住之後咧，我而家個毛孔唔算好明顯，咁但係咧，佢可以即刻幫你平滑咗個皮膚咧。呢一個牌子咧都算係開價嘅，唔會好貴嘅。咁同埋佢嘅顏色咧都係好可愛嘅嗰種咧，仲爭少少嘅 highlight。咁我今日咧就會用呢一個 MB 嘅，佢已經係爛咗啦個蓋。我發現咧呢一個牌子嘅 highlight 好好用啦，但係我同佢嘅冇緣咧，係無論我買幾多個咧，佢都係會爛噶。呢個水光我真係好中意。咁個妝咧就真係大功告成啦！我發現太耐冇拍咧，我唔知道點樣一路化妝一路可以講解下個妝之餘又傾到偈啊！仲有唇膏啊！今日就會想用呢一個 FWEE 30%，係咪好似太透啊？不如我哋攞埋70% 試下。同一個顏色咧，佢係有分70% 嘅濃度咧，你會見到深色好多，30% 啫係會透好多。對住鏡頭真係有啲難，我要用翻鏡咧去睇翻嗰個邊位啊！而家個妝咧真係完成咗啦，係一個好自然啦、好日常可以用到嘅一個妝嚟嘅。唔講咁多，我而家去夾一夾個頭先，夾完個頭翻嚟啦，應該有少少分別啊！嗬。咁我哋就拍埋個 ending 啦，希望大家會中意睇呢一類型咁日常嘅化妝。因為我都知道自己咧唔係話化得好叻嘅，咁所以點解而家咁少拍咧？就係我覺得拍得有啲心虛，咁但係咧我又好中意呢一種化妝嘅片咧，可以俾大家睇到嗰啲化妝品咧佢哋嘅質感啦，唔係淨係坐喺度講啦，或者淨係試喺隻手嗰度咧。其實希望大家如果中意睇嘅話咧，我都可以拍多啲啦。咁亦都唔好介意我化嘅妝咧來來去去都差唔多，因為都係我自己好日常去用啦，我亦都平時咧就真係咁樣化嘅，好少會化到好濃啊，或者係好多嘅變化。因為咧我真係冇學過化妝嘅，純粹咁多年咧都係用自己塊面咧慢慢去調整自己中意嘅模樣啦。咁所以咧你就當一個朋友同你一路化妝一路傾偈，一路講下最近用啲乜嘢化妝品咁樣咧，係啦。咁亦都係希望咧我可以每次拍化妝片嘅時候咧都攞多啲唔同新嘅產品出嚟咧，可以同大家去分享下。因為我手頭上咧真係好多，平時拍片咧係好少可以攞咁多唔同大量嘅化妝品咧去介紹咧，咁我就希望喺呢一種化妝片嘅時候咧可以講多啲啊。係啦，如果中意今次呢一條片嘅話咧，實在太耐冇拍啦，大家話翻俾我知咧，咁樣呢一個形式好唔好啦？咁就俾個 like 啦 ，subscribe channel， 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話俾我知中唔中意呢一種嘅妝。我而家又要拍一啲好 moody、好大頭、懶係靚嗰啲樣啦。